產品啦。咁其實喺張紙度都有寫嘅，即係個通告度寫嘅。咁啊，前幾次我哋做示範會都係播一啲播歌為主，咁啊，不如就講下個產品啦。咁啊，黑膠咁啊最重要個黑膠唱頭啦。咁我哋用嗰隻日本 Hana Umami Blue 嘅一個 MC 唱頭。咁啊，唱盤咧就係一個英國嘅叫做 Connected Fidelity 咁叫 TT Hop 嘅一個唱盤。咁啊成組噶啦，你見到呢塊板都係成組成件嘢噶啦，已經有埋呢塊板噶啦，即係個價錢包埋塊板，就唔包唱頭，唔包唱臂。咁啊摩打都包埋。咁啊仲有個電子控速嘅分體，咁啊有45轉、33轉，咁啊拍掣就搞掂噶啦。咁啊，只不過頭先我諗住懶咁啊，播晒45轉先嘅啫。咁唱臂就係一支日本嘅 Sorens 嘅SA 1.2嘅一支唱臂。咁唱臂線我哋都係你睇過都見得。咁我今次由唱盤開始至到去喇叭，所有接線都係 Atlas cable， 咁啊蘇格蘭嘅 Atlas cable。除咗兩條電源線唔係啫，因為冇咁長。咁啊，依部就用緊嗰個台灣嘅 Monitor Acoustic。咁前級我哋 VAC 膽前級我哋用緊條 Ansys 嘅 A3 電源。A3 電源線。好啦，咁今日用嘅前級咧就係美國 VAC 膽前級嚟嘅，咁啊分體電源設計，咁就駁落去紐西蘭 Pioneers 嘅一個後級。咁呢部後級而家喺4音嘅輔助之下咧，要推隻喇叭咧，咁佢係250瓦嘅，但係呢部後級亦都可以當 monoboard， 咁啊可以變成450瓦嘅一部 monoboard 嘅後級。唱況啦，講翻唱況啦，唔係一講一講就唔知行去邊。咁啊，唱況咧就都係同一牌子 Pioneers 嘅一個唱況，咁啊 MCMM。咁你會大家見到呢個設計啦，咁佢成個弧形咁樣嘅面咧，咁其實當然係為咗佢嗰個諧振各樣嘢啦。咁佢主要呢啲成紮嘅機殼嗰樣嘢咧，都係由佢哋自己廠自己去屈接出嚟嘅，因為佢嘅本業就係做嗰啲爬山嗰啲扣啊、鋁扣。咁所以佢全部啲嘢都會喺自己廠去生產。咁兼且呢啲咁樣嘅屈接咧，佢喺未屈之前咧，佢都會係照 X 光嘅。網上咁講，咁我照講啦嚇。咁照完 X 光睇下佢裏邊有冇啲氣泡，因為如果你入邊有啲氣泡唔得，密度唔高或者有啲氣泡喺度咧，咁當你屈嘅時候咧，咁佢有機會爆，咁你會做得個面唔靚。由機殼、heatsink、箱體全部都係佢哋自己廠自己做晒，咁所以就唔係話個殼喺第度做完之後加工落嚟，咁呢個係一個比較理想嘅做法啦。咁起碼做出嚟個效果嗰個完整性會比較高啲。咁喇叭啦，咁喇叭就係台灣嘅 Lawrence Audio 啦，即係你見到我哋地氈咁啦。咁啊系列就係 Skylux 嘅一個系列，咁呢個型號就係叫 Star。咁高音單元就係都係用翻一個鑽石陶瓷高音單元，咁啊 Jensen 嘅。咁呢啲係 Acutone 嘅陶瓷單元。前面有4個，後邊有一個高音陶瓷單元添，咁啊做一個向後擴散嘅一個效果。咁啊早舉幾次嚟，咁阿 Lawrence 都嚟過講完。咁未聽過嘅朋友，即係前嗰幾次冇嚟到嘅，咁可以今日聽一聽個喇叭個效果表現。咁我哋唔講咁多啦，播隻碟俾聽下先。